埋 NAB 仲有啲咩咧？高靈冠都好受呢部機吸引喎。喂，呢部咧好犀利㗎，佢打正旗話 6K 咩 Open 機，即係唔係十六比九咁啦，成個畫面啦4:3錄晒啦，跟住仲要$3000啦，仲要個 mount 可以不斷換，即係可以換唔同嘅牌子鏡頭嘅 mount，佢仲有電子接點㗎喎，係細到不得了㗎喎，仲要用嗰啲L mount 嘅電啦，即係 Sony 本身有嘅一條條嗰啲電啦，好有襟用喎，好神奇喎！呢部機有風扇㗎喎，好多勁抽嘢呢部機。望落去未好似之前 set cam 嗰啲同事咯個樣。咦，係喎，但係只不過科技先進咗，我哋睇法唔同咗啫，係嘛？係啦，咁其實就大家都會見到咧，即係嗱嗰個 box camera 嗰個 form factor，其實大家都會見到佢係，即係就算 Sony 自己啊電影機都好啦，都會有威尼斯都有大嘅 box camera， 亦都有一部好細嘅俾你上肩部嘅版本，掕條線去咗後邊個 brain 度，即係個設計就係咁 modularize 同埋可以 tailor make， 就係普遍嘅電影機嘅方式係咪？咁但係係唔係個個都要話要上 8K？ 係咪有咁嘅需要咧？即係我諗，就算你去到 Netflix standard 咁樣，其實佢部實機4K 拍到 RAW 或者係個好啲嘅 codec H.265，跟住422 format 就已經係 Netflix standard 嚟㗎啦。咁所以對於呢一部即係內地品牌嘅機，即係3000蚊，即係324，24,000蚊嘅機身，已經係 6K Open 機嘅 RAW format， 即係去同埋或者係 DCI 去到 5K 嘅情況之下，其實我諗好多嘅專業級嘅拍攝師咧，好足夠㗎啦。因為即係尤其是即係所謂嘅專業攝影師，係要拍晒所有嘢，同埋佢話唔到事，而令到個後期都話唔到事嘅，但係就有足夠嘅機能去執最終話事嗰個剪接師，又或者嗰個導演，我創壞機我嘅時候，呢啲嘢可唔可以將我推翻光晒佢啊？咁樣即係嗰啲嘢係後期先至知想點㗎嘛。咁呢啲機而家進化咗係咁樣咯。係啊，進化咗係咁樣㗎嘛。咁呢一個就變咗係總之要拍嘅就拍晒先啦咁樣。咁所以就反而個 resolution 就反而係呢段時間大家唔係追求嘅嘢，但係你同一個鏡島裏邊可以拍 open pace， 即係突然間話我要將佢變直到貨發行嗰邊上 IG 用，又或者係你事後個寬容度好闊，你事後可以將啲高光位暗位層次係9分塊出嚟，又可以電可以掃得好好，呢一個先至係業界想做嘅嘢。咁而家就喺 NAB 就多咗好多呢一類型嘅機身出現，其實見過晒㗎啦。以前 set cam 有做過，有一大紮係用4:3 format 嘅有做過，又或者Blackmagic 都出咗好多部平嘅機，又係咁樣玩，只不過價錢越嚟越平，就平到好似隻 GoPro 咁平。喂，GoPro 又電影界加電視界咯，好唔好？咁樣講啦，因為我成日都見到 GoPro 呢啲廣告宣傳片都係塞嗰支以前咧，即係新聞報導嗰支托膊頭部 beta 機拆出嚟嗰支鏡頭擺落去用。無敵咁滯啊！即係總之電 zoom 電 focus 㗎部係啦，膊頭嗰部 beta 機縮細變有部 GoPro 嘅，但係支鏡頭都係嗰支，咁好方便咯。好方便㗎，因為我見佢插住部 iPhone 嚟做嗰個 monitor 㗎嘛。咁我心諗你部 iPhone 都插咗喺度，點解你唔用部 iPhone 嚟拍咧？唔係個 mon 嚟嘅啫，個 mon 嚟嘅啫。咁的確係 GoPro聽聞啊，即係我見到佢出嚟啲片，即係呢一個1寸 sensor 佢都用盡嘅。咁1寸 sensor 係靚嘅，可以係咪？即係好多手機同埋 DJI 嘅支1寸都好靚㗎嘛。咁 iPhone 嗰個 CMOS 係未夠1寸靚嘅，所以佢出呢一個 Mission One 咧係 OK 嘅，只要佢夠平咁樣。咁好多人都會話佢叫做盡地一煲就真大求全。咁但係嗰個4:3 mount 又冇接點咁樣，咁有冇好處啊咁樣？跟住我講起呢個 M43 嘅 mount 咧，你知唔知永樂嗰支燈閃燈攞咗個 M43 嚟做燈罩嗰個 adapter？ 哦，係啊，將嗰啲zoom 得嘅鏡我哋透過閃燈投射出嚟啊嘛。
係啊，好搞笑。咁所以其實就即係而家嘅 M43 就變咗真係一個完全冇拉繩嘅一個公廁 mount。咁因為得翻 Olympus 係同埋 Panasonic 係會繼續延續呢一個壽命未斷氣嘅。咁但係你見到 Panasonic 嘅出 full frame 啦，係咪？咁 Olympus 嘅咁間投資公司將間公司就送翻俾個 CEO 啦，GM 啦，係咪？咁就你搞埋佢嗰份啦，咁樣啊，你中意繼續同佢一齊鐵達尼都好啦，總之就蝕錢唔好賴我啦，咁樣即係玩到即係個43個世界係咁樣嘅，咁我就好質疑，即係而家 GoPro 行呢一著，而個市場上面有咁多 Blackmagic 啊，又有 SetCam 啊，又有呢一個 Infinity 呢啲咁樣嘅機身啊，嗱效果一啲都唔差㗎，啲圖傳啊，啲全部可以用 DJI 㗎。咁你部 GoPro 係咪仲有咁大嘅價值咧？嗱，留意翻啊嚇 ，GoPro 粒 sensor 就1吋啦，係咪？理應就我估應該係 Sony sensor 就唔係內地 sensor 嚟嘅。咁但係個 processor 咧，其他嘅牌子都已經可以去到4納米嘅運算速度，甚至乎有人話 DJI 嚟緊呢兩部或者 Luna 嗰兩部係咁3納米嘅添。咁但係 GoPro 仲係行緊5納米，咁即係話佢嘅運算速度啊、denoise 啊裏邊做啲防震嗰啲嘢就冇啲內地機咁勁添喎，咁我就好擔心啦。呢個唔需要你擔心嘅，佢要走就總會走。唔係佢只不過出呢個掹咧，係將佢自己嗰個市場咧就攬遠啲。可能頭先講話啲職業或者電影或者好似話 Netflix 嗰啲，咁你咁細部機可以 set 多幾個 cam 位噶嘛？甚至乎你塞入雪櫃啊，你都唔需要轉開個雪櫃，以前要轉開雪櫃，依家唔使噶啦嘛，可以更加塞得啲刁轉啲嘅位置啊嘛，咁都可以做到嘢。我覺得係有啲 point 嘅，因為一路以嚟都好多人將部 GoPro 啊鋸咗鏡頭，自己裝鏡頭噶嘛，咁滿足咗呢一班人嘅慾望，我覺得係。即係有市場需要咯。其實佢有個實質市場嘅，就係 NASA 點樣都會用 GoPro 而唔會用 DJI 嘅。啊呢個係啊 Flying Around 出咗新聞稿係啊咁樣。不過留意翻少少嘢咧，就喺個繞月個任務裏邊咧，咁有好多品牌都，尤其是啲錶嘅品牌啦，咁都會講緊佢升緊空，未翻到嚟地球嘅時候咪做晒廣告嘅。就係留意。Apple 啲太空人安全翻地球，佢先至去宣傳呢一件事。咁所以其實 Tim Cook 呢一個 CEO 咧係幾穩陣嘅，就穩陣到咧要走啦，交接咗啦。咁其實嗰個真正嗰個方法咧，即係轉咗俾John Ternus 嗰個意思咧，我自己有少少解讀嘅，就係、一直以嚟即係自己都用咗咁耐嘅 Apple 啦咁樣，咁一直都會話，即係以前 Apple 又好辛苦，又用個 Intel CPU 啦，跟住又熱啦、又慢啦、又渣啦，但係全靠個 OS 寫得好，就令到佢自己好穩陣啦。跟住就後尾就火拍咗台積電，跟住就出咗成個 M Series 啦，咁啊好細部機都可以好快啦，好似你部 Mac Mini 咁樣啦，咁啊甚至乎嗰啲電話嗰粒佢嘅即係 A 咁多代啦，去到而家 A18啦，又慳電又快過 Android 多聲，甚至乎部 A18係可以擺落去個 Neo 嗰部 laptop 度。當埋呢一個 laptop 嘅 processor 都得嘅，喺我嘅眼中裏邊會見到就係話，即係以往嘅蘋果係一個軟件加硬件公司，但係軟件特別標青嘅，特別係個 OS。但係慢慢轉型咗之後就發覺，喺AI 出現咗咯喎，咁啊啲人就走去養龍蝦啦，班傻仔咁樣就走去買部 Mac Mini 打爆咗嚟養啦咁樣。咁咦而家突然間好似 Apple 咧就重歸翻，好似做翻一間硬件公司，咁搞下咧，咁啊即係轉咗一個啱嘅軌道之後咧，咁就個話事人就退潮啦。咁唔知道呢一個咁姿整嘅嗱，我冇講得好詳細啊嘅 CEO，咁係唔係就真係令到件事就可以令到佢可以更加專注
就做咗呢個 executive chairman， 而喺嗰個因為 CEO 管嘅嘢好唔一樣嘅，即係Tim Cook 咧就係變咗一個真正 execution 嘅一個人，即係令到呢件事係由冇變有，由有變做到嗰個角色。CEO 咧就權衡成間公司嘅利弊，可以話係睇錢份上嘅添嘅咁樣。咁呢個意境咧，即係呢個效果咧，就令到我就會覺得Apple 間公司咧就有可能就未必追到而家做IT 科技咁多巨頭嘅速度啦，因為個個都做晶片啦，個個都行 AI 啦，但係 Apple 就好似喺 AI 呢方面就完全發揮唔到啦。咁例如好似而家就香港終於可以用 Gemini 啦，咁小道消息大家都會知道就係話香港開放 Gemini 嘅意思係其實係 for 一大眾嘅 Apple 手機，就係話佢放棄咗 ChatGPT 啦，佢放棄咗Apple Intelligence 嘅 AI 啦，就等你可以直接遲啲可以用 Gemini 嚟 integrate 落去個iPhone 度。咁就好奇怪㗎咯喎！依 Android 唔係 Google 嘅咩？係咪？跟住之後而家又變咗 Apple 又用埋 Gemini 咯喎！咁其實好大鑊嘅。咁啊變咗係咪 Apple 係真係變翻一間真真正正嘅 hardware 公司咧？但係真正設計晶片係 Apple 啫，代工係台積電喎。咁啊大鑊啦！咁啊最終可能會變咗攝影界嘅 Sony 嘅咯喎，出下電視。出到唔夠人哋內卷，唔夠平嘅話咧，就俾 TCL 玩埋，就變咗 Tony 啲電視，係咪？即係撤出呢個電視界。咁 Apple 如果咁樣行落去嘅話咧，即係我唔係見到件事好光明啊。咁啊，希望新人事新作風啊 John Tennant 咧，睇下會唔會可以即係有一個重新嘅策劃，又或者等下 Tim Cook可以專注去揾一啲晶片商嚟傾好條數，就可以再夥拍一啲新型嘅 AI 公司，令到 Apple 可以繼續持續行到落去。呢個就我提出嘅問題，希望下邊如果有人答到嘅就可以答我。喂，我答先。嗱，根據 Joey 你嘅擔憂咧，其實咧擔憂緊佢轉型咗重心喺呢個硬件啦 ，software 咧就冇咁強大，甚至乎冇咁細緻，或者冇將來嘅軟件啦。同意你嘅擔心嘅，但係咧，我覺得佢哋個內裏嘅霸權咧，令到呢間公司係繼續運作到一段時間內嘅。如果唔轉翻轉頭嘅話，因為應該點形容咧？霸權或者獨有啦之類啦，但係慢慢開放緊一啲嘢，即係譬如可能 send 相啊，已經開始Android 機可以互相 send 到一啲相啦，即係呢啲細微嘢開始做到啦。咁可能佢係 keep 住個霸權之餘咧，但係亦都令到你咧同外界冇咁隔絕。我覺得呢個精神咧繼續行落去咧，先至建構到你自己嘅，即係我要你用蘋果，但係你有種某種嘅優越感，跟住但係你同外界嘅係接觸到嘅，但係接觸得到，咁你個優越感咪繼續強大咯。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呢個方向行咧，會緊要過硬件軟件咯。係，我呢排就好冇優越感噶啦，即係身為香港人，都用咗 VPN 好幾年啦，先至用到 Gemini 同 ChatGPT， 咁呢排都叫做有少少放寬，話可以用到 Gemini 啦。咁但係大家可能有留意最新消息或者炒下美股嘅人都知道 Anthropic 就嘭嘭聲㗎啦，個 Cloud AI 就 performance 可以話係近嚟最好㗎啦。嚟緊呢幾個禮拜嚇，我唔知道追翻嚟住。我好想試用 Cloud AI 嚟做一個更加好嘅 AI agent 俾自己嘅。咁但係咧，原來我就喺身處香港啦，就無論你用任何 VPN 咧，你都唔可以用到 Cloud AI 嘅。咁所以就公唔公平啊？作為香港人而家好慘。係唔公平㗎啦！嗱，我講緊嗰個優越感咧，唔係我哋諗下優越感啊，係外在朋友即係俾到個優越感嗰個詞彙，呢個係用蘋果就優越一啲咁嘅方向咯。我覺得冇問題嘅，因為喂，依家啲國內手機，我哋成日都講緊呢部啊，蔡司手機啊，其實佢有啲嘢係
開放得嚟，但係冇人跟嘅喎，即係好似等於喂佢叫 vivo 啦，有個叫 OPPO 噶嘛，OPPO 又係咁勁嘅手機，佢唔做喎，可能大家互相間開咗啦，所以其實我覺得佢哋分家分得幾好，同埋做得好多嘢咧超越蘋果咯。近啲講啊，去啟德我唔使帶鏡頭，我可以帶 vivo 或者 OPPO 都得㗎。係啊，就好似影相嘅 Colin 都俾 vivo 叫收歸咗啦。係冇錯。拍片嘅 Joey 到我影完 Hong Kong 7之後，發覺我最終我淨係用晒 vivo 啲片嚟出得，因為 vivo 先至影到，好大衝擊嘅呢件事係，即係作為一個做咗相機咁多年嘅呢個行業業界嘅一個人，你見到呢一個手機嚟到啦，嗰個感覺咪就係好似由菲林轉數碼啊，係啊，單反轉無反嗰個衝擊咯，所以即係我而家講嘢都唔講得好實嘅原因係，你唔會知道個科技或者係個資金流向放咗邊間公司，佢就會勁㗎啦。即係大家個個喺度拗頸嘅話，你跟 AI 嗰班你跟得到，你搏得到邊個係贏緊咩？係咪？我就買 Anthropic 嘅，咁但係冇得賣啊嘛。你講得啱啊，因為呢幾日咧，我同啲攝影師分享呢部手機咧，佢話哦唔得啊，唔好真啊，好假啊。跟住我同佢講，喂，我出世用菲林嘅喎，我依家都用緊數碼啦。你嘅將來你自己諗啦。咪係咯，所以其實係要洞悉到個局勢嘅將來，即係呢個世界有好多嘢嘅，即係有啲嘢咧係個 facts 嚟嘅。你因應個 fact 咧，就諗到你自己應該用啲咩 method 去理解件事。但係呢一啲咧唔係一個 belief 嚟嘅，一個 belief 就係話你無端端係一種愛嚟嘅，你唔使有原因你都可以愛一個地方，可以愛一個人，可以愛一個宗教，可以唔使原因嘅。但係我哋係批判思維嘅人，我哋對攝影咧佢係一個器材嚟嘅啫。對於我嚟講咧，我唔會忠於 Nikon，我唔會忠於 Vivo，我唔會忠於 Canon，我唔會忠於 Sony，因為對於所有嘢嚟講，佢係堆砌成為我一個攝影嘅工具嚟嘅，所以就話咩為咗邊個而拗，傻啦！我會為咗我嘅攝。唔會忠於㗎，佢哋會壞㗎，係啊，佢哋會壞㗎，唔好忠於佢啊！所以乜嘢啫？係咪？我唔會為咗，我會忠於我自己攝影嘅路咯，我唔會忠於個品牌都傻嘅咩？啊好啦，咁啊呢集去到呢度先啦。